Hello，歡迎返到嚟北極啤旅行團。我嘅獨遊芬蘭 trip 終於都成行啦！呢幾集就等我同大家分享下我做咗啲咩，去咗邊度玩啊！平時食開間煮辣圖冇咗，所以而家咧就食翻番茄、榛子蓉朱古力同埋紅烏龍茶味啊！喺我食完嗰番茄之後咧，我就見到原來佢搬咗鋪啊！今次趁淡季買咗 Premium Economy 坐，每個人會有一個好簡單嘅 Amenity Kit。腳邊嘅 cushion 仲可以升高，托住成隻腳，同埋佢嘅叉電位係勁齊全㗎。晚餐係3道菜嘅 set， 佢嘅辣根汁燒牛肉好有驚喜，好好食，牛肉軟腍又唔乾喎。個蟹肉忌廉汁龍利流就正常發揮，係好食嘅。可能金程機嘅冷氣好夠，睇咗一陣書就睡意來襲啦。成程機13個鐘頭多啲，不過瞓得好好，連早餐都 skip 埋。我瞓到降落先醒啊！精神爽利嘅我，用輕快嘅腳步走去海關嗰度入境啦。順利過關攞埋行李，即刻去買咖啡先。勁快攞晒行李，而家咧就去搭火車出翻去 City Centre。今次咧搭火車，我哋係買咗呢個 Day Pass 嘅，咁就唔使另外揀地點買飛。總之揀咗 ABC Song 之後咧，咁我今日全日都可以任搭噶啦。咁咧佢有兩邊火車可以揀搭邊一邊嘅，咁但係咧我哋兩架都係可以去到 Helsinki City Centre， 咁所以咧呢架 P 車而家有車，我哋就上車啦。由機場站坐去 Helsinki City Centre 都係29分鐘，同香港嘅機場快線差唔多時間，都好快速。飲完杯咖啡，着翻好件外套就準備落車啦。咁咧，我哋已經到咗Helsinki啦。而家咧只係朝頭早，就嚟7點鐘，所以周圍黑掹掹。今次實在太順利啦！5點半先落機，而家未夠7點咧，已經嚟到呢個市區，一路行緊去apartment嗰度 check in 啦。仲諗住出到嚟咧，可能都就嚟8點，咁起碼都有啲 coffee shop 俾我食下早餐 hea 下先開始我嘅行程。而家咁早唔知去邊。到咗 apartment 之後，執翻好今日需要用到嗰個袋，就鎖好行李喺個行李房度啦。而家咧，我哋就出發。首先咧，我會去咗一個 market hall 嗰度食早餐先嘅。咁就唔係我哋平時去開嗰個翻蝦 Kauppaholli， 今次咧會去試下去另一個嘅。開始有少少天色漸漸光啦。你行咗去一個公園嗰度，想講呢度真係超級靚，好靚好靚好靚，大佬。經唔覺咧，我哋就行到嚟我要去嘅 Market Hall 啦。咁咧個 Market Hall 就喺嗰邊啊。入去食嘢，有啲肚餓，超級肚餓呀！唔食咯嚇，唔係未開係嘛？佢嗰度寫開8點鐘，我以為真係8點鐘仲有得食，點知原來係未嘅。OK， very good。Market Hall 未開，入咗嚟間 cafe 嗰度食嘢，佢啲位好特別，行入去仲有其他位坐，叫咗個 panini 嚟食。我哋而家就去前面嗰個 Campy 嗰度，去 Muji 行啊。芬蘭呢間 Muji 咧，入面佢有個 area 咧，係啲 local artist 嘅手工藝品嚟嘅，即係佢唔係淨係得 Muji 嘅嘢買咯。嗰一個唔同 city 嘅地圖嘅 postcard 好靚。
咁我就買啲我去過嘅地方。我哋而家咧就搭呢個 metro 去 Marimekko 嘅 Outlet。我係由 Kamppi 站坐11分鐘去到 Herttoniemi， 然後再行10幾分鐘去到 Outlet 嘅。記得如果你已經有 Day Pass 就唔使再買車飛啦。好啦，我哋嚟到呢個 Marimekko 嘅 Outlet。呢個地方咧係真係有少少偏僻嘅，基本上除呢個 Outlet 咧都冇其他啲咩特別嘅景點可以行啦。咁所以咧就大家斟酌一下，係咪真係想嚟呢度啦？除咗啲特價商品之外，呢一個布區都勁好行啊！中意布藝嘅朋友就最啱啦。我特登嚟到 Outlet， 當然就唔係淨係買嘢啦，係要嚟呢間 cafe 嗰度試佢嘅 lunch 啊！16歐都唔使就有齊主菜、湯、沙律、麵包同埋咖啡茶。俾咗錢之後，首先就去畢沙律，跟住就去攞埋個主菜同埋湯。我去嗰日係有菠菜忌廉湯、肉丸拌青胡椒醬同埋薯蓉，甜品就係蜜糖蛋糕。餐廳嘅 IG 每個星期都會公布新嘅餐單，大家可以去睇下先㗎。順帶一提，呢一件蜜糖蛋糕好濕潤，好重蜜糖味，勁好食。而家咧就等巴士去呢個 Caffè Regatta。巴士都係包咗喺張 Day Pass 入面，所以如果你預知當日係會搭好多程車，張 Day Pass 真係好抵買。Caffè Regatta 係喺赫爾辛基嘅海邊，距離市中心嘅車站大約10分鐘車程就到㗎啦。我哋而家就入去呢個 Caffè Regatta， 就應該喺前面嘅。我哋而家行入去睇下係唔係啦。我就見到嗰邊好似有少少紅色嘅屋頂，紅色嗰度應該就係啦。呢度咧係 coffee shop 啦，然後咧望出嚟呢度係湖景嚟㗎。天氣咁凍，最啱就飲熱朱古力啦。Caffè Regatta 一定係 Helsinki 必去嘅地方，坐一個 tea time 已經同個人差足電啦。今日嘅行程就即將到尾聲啦，等我同大家分享下啲靚相啦。晚餐呢，我係食呢一個叮嘅三文魚湯啦，喺翻哈卡帕可以買嘅檸檬三文魚，跟住喺樓下呢有呢間 picnic， 即係其實好似 Subway 啲 friend， 我買咗杯咖啡啦，再加埋呢個朱古力曲奇，下面就有件呢個 riisipilakka， 即係米批啊。睇下呢個三文魚幾咁油潤，佢仲有咧嗰啲黑椒咧，你會見到啲檸檬皮喺度。勁清新，真係好好食呢個。下一集會同大家去一個芬蘭嘅小鎮，記得睇啊！